大家好啊！我哋咧係香港嚟嘅 Snoopy fans 嚟嘅，我叫做思欣，我叫 Fiona。嗱，大家咧而家望到咧，我哋咧身處嘅 studio 啦，大家估唔估到我哋而家喺邊度啊？其實咧，我哋而家係身處緊喺新加坡嘅，誒，點解我哋會喺新加坡嘅？因為我哋今日咧參加咗一個新加坡嘅 Snoopy Run 活動。咁得意，唔通香港冇 Snoopy Run 嘅咩？香港有 Snoopy Run，不過我哋因為係香港嘅狂熱分子，我哋會參加唔同地方嘅Snoopy 嘅活動嘅。有幾狂熱啊 Fiona，你可唔可以講一講你啲狂熱嘅歷史俾鏡頭前嘅觀眾知啊？好啊，咁咧我咧其實咧我就第一次初遇 Snoopy 咧就喺10歲嗰時，就係一個遊藝會入邊，咁咧就見到一隻真人扮嘅 Snoopy。咁初頭咧我見到佢咧我就好驚嘅，我唔敢同佢合照嘅。咁我爸爸鼓勵我就話同佢合照啦，好得意啊咁樣，咁啊鼓起勇氣同佢合照。合照完之後咧，翻到去咧就見到哇，原來覺得佢好得意。咁我就開始嗰時就儲佢啲文具先嘅。咁跟住一路一路就越嚟越愛佢啦。咁跟住就已經一路都儲佢啲嘢啦。咁死啦！突然間咁樣一路儲佢啲嘢啦。咁初期我都係儲文具嗰啲多嘅，因為嗰時讀書啊嘛，都係用文具啊嗰啲。咁到後期咧就有可能又家品啦，跟住就開始就再揾翻啲 vintage 嘅嘢，即係可能50-60年代嘅嘢。咁直到而家啦。咁跟住咧，我同佢咧有一個好得意嘅經歷嘅，即係喺個揾嘢嘅過程入邊。咁咧呢個打字機係我其實係一個30年嘅遺憾嚟嘅，因為咧我喺10零歲嗰時喺香港一個東方188商場入邊第一次巧遇佢。但係因為當時咧呢個打字機係賣900蚊，咁對於30幾年前嚟講，900蚊係一個都幾貴嘅，即係同埋呢個係一個。即係玩具咁，即係呢個收藏品啦。咁嗰時好支持我收藏嘅爸爸咧，都覺得貴。咁大家都係望下望下，但係我又好想要嘅。咁冇啦，跟住因為太貴，都係冇買到。咁收尾去咗幾次之後就唔見咗啦，即係已經俾人買咗啦。咁我其實呢個打字機咧係好靚嘅，跟住我一直擺喺心入邊，因為嗰時冇經濟能力啦，細個。咁咧就好想揾翻佢。咁但係一路，因為舊時科技又唔發達，咁唔同而家可以即係可以上網啊，咁樣好容易揾到。咁啊，即係好轉接，但係一直擺喺我心入邊啊。直到幾年前有一個台灣識到一個台灣 fans 啦，咁佢就知道我一路揾緊呢個打字機，原來佢有一部新嘅全新嘅，佢就好好咁各樣咁，同埋佢個價錢咧係比當初其實係如果計通脹嚟講咧係平嘅，仲係咁佢就真係國外咗，俾咗部即係買咗部新，讓咗部新嘅俾我啦。咁就要揾一個香港嘅 fans 幫我喺台灣帶翻嚟。跟住我就揾翻一個30年嘅遺憾啊，即係終於好似一個 wish list 入邊可以圓滿到。咁跟住我仲之後咧，我仲揾到個英文版添。咁咧就已經真係好圓滿啦。一個英文版嘅打字機，咁就一個中文，一個日文，一個英文咁樣。咁跟住我一路儲嘢個過程咧，其實有好多轉變嘅，因為當初咧就係瘋狂咁買，見乜就買乜。咁到後期一路認識咗心之後，即係認識咗Snoopy心之後，就一路睇佢啲歷史啊，即係佢出嘅美國 product 啊嗰啲咁樣，咁就開始唔係乜都買啦，就真係揾啲比較珍藏嘅嘢，可能係Made in Hong Kong啦。咁嗰時個年代咧就仲有鴨寮街嘅，咁真係可以喺鴨寮街啊、摩羅街啊嗰啲地方，可以喺啲地檔度揾到啲人哋可能搬屋啊或者移民啊之類嘅 Snoopy 嘅，即係會尋寶咁樣咯。咁亦都係我哋一家人嘅一個family 嘅活動咁樣咯。咁嗰時真係揾到好多真品㗎，有啲真係好多 Made in Hong Kong 嘅嘢。咁到一路儲得，即係太多啦已經。咁唔可能乜嘢都擁有嘅。咁跟住就揀嘢儲啦。咁就可能睇啲 collector 嘅啲書啦，一路揭書啦，一路揾咁樣。咁而家初步估計，其實我嘅收藏品會超過5000件。咁我最鍾情嘅咧，其實有5樣嘅，即係我所謂叫做家傳之寶。咁咧就譬如之後到我可能
翻天家，我都唔我嘅下一代我都叫佢唔好賣，一定要傳承落去嘅。咁咧嗰個第一樣咧即係 top one 嘅珍品啦，就係呢個係2000年出嘅中式茶器，即係茶具啦。咁係好靚，因為佢係寫住史諾比中文字嘅，但係佢係日本出嘅。咁呢個係我嘅 top one 嘅收藏。咁第二個收藏咧就係 Hungerford 呢套嘅玩具，亦都係我收藏之中膠公仔係最貴嘅一隻玩具，因為佢有一個配件咧係其實好難揾到，咁即係我真係好捨得地咁樣為咗要儲到呢 set 公仔，所以我都願意花高嘅價錢去買到，所以呢個都係我第二個家傳之寶。第三個就係吉德大江嘅12生肖嘅公仔，因為佢真係每一年出一隻，真係12年先可以儲滿一套12生肖，同埋佢係好靚，即係佢即係每一隻佢都係好精細好靚。咁跟住第四樣咧就係呢套係嗰時喺我記得喺馬落山，我第一次見佢嗰時喺馬落山工作室入邊嘅。咁佢係會喐，即係會播音樂，同埋啲公仔係全部可以奏音樂咁樣喐嘅。咁呢套係嗰時我都係揾咗好耐，但係收尾後期有個美國 fans 又係國外幫我揾到。咁呢個亦都係我第4件珍藏，即係唔會賣嘅珍藏。第5件嘅珍藏我而家暫時未諗到。咁到我諗到嘅時候，我就會擺入埋呢個 list 入邊咯。係啦。Fiona，頭先咧你講到咧揾呢部打字機咧個咧好艱辛嘅經歷啊，其實咧你有冇咧其他咧收集 Snoopy 嗰啲收藏嘅時候有啲好難忘經歷可以同鏡頭前嘅觀眾分享下？其實有嘅，仲有嘅，大家可能都好記得曾經 Snoopy 啦出過28隻環遊世界嘅公仔啦，嗰時真係好瘋狂，我諗係全城瘋狂。咁個個都因為食包，一日3餐都係食包，跟住就可能有啲食到已經係唔食包，就咁淨係要公仔，就掉晒啲包咁樣。咁我記得我嗰時我喺觀塘返緊工嘅，咁開頭咧換嗰7隻嗰時咧都仲 OK 嘅，到開始換日本啦，跟住我好記得嗰次我 lunch 特登去排隊諗住換。咁佢排咗，我諗都排咗半個鐘嘅，即係大半個鐘。跟住到差唔多到我嘅時候，突然間，咦？點解前面啲人突然間散走晒咧？咁樣原來話換晒。咁我嗰刻就企咗喺度，咁我點啊？咁我應該仲食唔食啊？咁樣。咁跟住到之後日本之後咧，就根本係好難，即係根本係換唔到啊！已經，即係你排隊排到好長龍。同埋尤其是墨西哥換到，我好記得墨西哥係嗰個炒價係好誇張嘅嗰時係，同埋我又見到報紙有一個好得意嘅報導，當時竟然有一個保安員係為咗呢隻墨西哥而坐監嘅，因為佢嗰時巡樓就見到有個公司有個職員啦，就擺隻墨西哥，跟住就偷走咗，咁就 CCTV 錄到，咁收尾跟住當然。就俾人報警，跟住就俾人拉咗，即係可以瘋狂到呢個境地。但係當時真係冇諗過，哇！即係我諗冇諗過會係全城瘋狂咯，係咁樣咯，係啊。Fiona，其實咧，我識咗你咁耐咧，你唔係好儲公仔嘅，咁但係咧，大家見唔見到身後咧有呢個3兄弟啊？日咧 Fiona 係帶埋阿3兄弟咧去咧 Snoopy Run 嘅喎，我好想知咧，其實咧有啲咩會令到你有呢個改變嘅？其實咧，我真係好坦白講，我儲咗30幾年咧，我係好少儲毛公仔嘅，因為我覺得毛公仔有啲難打理嘅，係因為喺香港潮濕嘅天氣咁樣，咁佢又係白色啦咁樣，咁但係咧，自從前年。我咧喺Snoopy Museum 咁咧就親手，因為佢有個縫製班嘅 Snoopy 嘅縫製班，係東京嗰個，係東京 Museum。咁咧就第一次自己親手整一隻 Snoopy 之後，即係佢出世啦，即係我個好似視為係仔咁樣出世咗之後咧，跟住就開始入坑啦，就開始玩毛公仔，因為佢好似我親手誕生咗
即係帶來一隻即係自己親手整嘅 Snoopy，嗰種感覺係即係佢係由新棉花啦，跟住佢個棉花可以多與少，即係你想佢強壯啲啊，定係肥啲啊，定係瘦削啲咧，slim啲係啦，就任你去揀嘅。咁我就即係親手做嗰個 Snoopy，跟住又縫印埋啦，即係自己幫佢縫印埋咁樣，即係縫印埋嗰個即係埋口啦咁樣。跟住佢成個過程又有嗰個過驗針機啦，跟住又可以度高磅重，又有出世紙，真係好似一個 BB 出世咁樣。咁跟住佢有啲衫配咧，佢嗰啲衫好靚好得意。咁就從此之後咧，我就愛上咗公仔啦，即係我就開始玩公仔啦。咁初咧就係妙思林，即係東京妙思林嗰隻嘅。咁因為其實我自己不嬲都係好中意 vintage 嘅，所以咧我就好想揾翻。其實我細個咧都有一隻嘅呢隻，咁咧但係嗰時因為搬屋，跟住就唔見咗。咁嗰時我記得係香港屈臣氏有出嘅，咁佢仲有配好多衫嘅，咁係 Made in Hong Kong 嘅。咁跟住到我整完東京妙思林嗰隻之後咧，我就好想揾翻 vintage 嘅 Snoopy，咁我就周圍揾啦，即係揾翻係，因為其實vintage 嘅 Snoopy 有啲唔同嘅，佢隻手咧係曲尺嘅，即係曲石手同而家嘅 Snoopy 咧係唔同嘅。咁我就揾咗阿細比啦，跟住見到佢細比之後咧，因為我見佢啲衫真係好靚，即係舊時出嗰啲衫，即係 Made in Hong Kong嗰啲。咁我原來跟住嗰隻細比就係10寸嘅，咁我先嚟揾咗隻10寸公仔先，咁跟住又見下又有隻18寸嘅。咁我就佢啲衫又係好靚咁樣，所以我又再想揾多隻領養多隻咁樣，就結果我就不斷呢段時間不斷揾翻好多 Made in Hong Kong 嗰啲衫。Made in Hong Kong 啲衫好得意嘅，佢有啲可能係有啲特色嘅，譬如有打泰拳嘅衫啦，有睡衣啦，有消防員啦，有中國嘅賀年拜年衫啦，咁即係好多好多，同埋佢哋咧係嗰個設計係嗰種舊時嗰種8樓嘅，即係佢嗰啲樓全部係8樓咁樣嘅。咁跟住就一入咗坑之後咧，就翻唔到轉頭啦，就不斷咁揾翻舊嗰啲衫啦，同埋我好希望咧，我每一次我去唔同地方參加活動咧，都可以帶佢哋一齊，大家一齊去。一齊參與咁樣咯，係啊！我記得你係改咗個名叫串比三兄弟喎。係啊，所以佢哋而家叫做串比，因為串又唔係好串嗰個串，唔係即係唔係話佢好串，而係串燒咁樣，即係佢哋一出咧就一定係3隻一齊出嘅咁樣咯。咁思欣你又講下你同 Snoopy 嘅點樣相遇同埋個經歷咧？我咧就5歲嗰陣時候咧，為咗學英文就睇咧。香港明珠台即係一個英文嘅 channel 啦嘅播嘅 Snoopy 卡通，咁初頭都係為咗學英文嘅啫，咁但係睇下咧又覺得喂呢個公仔好得意喎，咁但係因為咧嗰陣時候5歲啦，即係其實經濟環境一般啦，其實都未係可以真係叫做買佢嗰啲所謂珍藏啊，咁咧都係咧斷續小學嗰陣時候咧就開始買佢啲文具，即係鉛筆啊、擦膠啊、間尺，但係都係攞嚟用為主咯。咁直到咧，其實咧，中一嗰陣時候咧，就有個同學送咗一個生日禮物，係一個Snoopy 嘅飯袋啦。所謂飯袋就愛嚟裝一啲即係餐具啦。因為我嗰陣時係帶飯嘅，咁啊同學好仔細留意到，咦原來你帶飯喎，又中意 Snoopy 喎，咁啊送咗個飯袋俾我，就愛嚟裝啲餐具，咁就開始慢慢就買 Snoopy 嘅嘢啦。咁到後尾真係出咗嚟做嘢嗰時候咧，就開始心思思，即係除咗話儲 Snoopy 嘅嘢之外咧，都想咧睇下，會唔會其實咧其他國家嘅人其實係點樣儲 Snoopy 啊，或者其他國家係點樣愛 Snoopy 嘅咧？咁我其實就係出咗嚟做嘢之後咧，第一次坐飛機就去日本，當時有8間 Snoopy 攤，咁我記得我第一次咧就係由呢個東京一路坐
新幹線咁樣就去名古屋啊、大阪啊，跟住去廣島啊，再去到福岡啊，咁樣就揾晒8間 Snoopy 攤影相。咁後尾咧翻香港咧，同啲即係朋友傾起，咦去日本喎、你有冇去日本邊度啊？我日本去東京就係 Snoopy 攤，橫濱就係 Snoopy 攤，名古屋係 Snoopy 攤。吓？東京鐵塔你冇去？名古屋最出名嗰啲手語餃子你冇食到？你成個 tour 就係 Snoopy。係啊，我去咗6日就係去齊當時去8間 Snoopy 攤，我已經覺得自己就係去勻晒日本，即係叫做日本所有名勝我都去勻晒咯。咁自此之後咧，就好似練咗個膽出嚟，就開始咧去即係世界唔同嘅 Snoopy 嘅地方嗰度去所謂揾 Snoopy 啦，同埋真係開始同 Snoopy 嘅即係一啲相關嘅人物啊或者 fans 度交流啦。咁咧我都想介紹下咧我自己一啲交流嘅經歷嘅。咁咧台面上咧你見到咧，首先咧有呢個馬落山嘅卡片啦。咁咧就係當時咧2010年嗰時候咧，膽粗粗仲係用 email 嘅年代，我就寫個 email 俾馬落山先生話，我好想參觀下你個 studio 啊。咁咧咁啊真係 email 覆咗我喎。咁於是咧我就坐船去中山啦。咁第一次見馬落山先生，咁所以咧你見到呢張卡片咧好珍貴，因為咧即係坦白講，我知好多人去過佢個 studio 同埋博物館睇嘅，咁但係真係可以得到馬落山先生親手送佢張卡片俾我，我諗我係都比較少數嘅。咁呢個對我嚟講係一個好珍貴嘅經歷啦。咁跟住你見到咧台面咧喺馬落山先生卡片底下咧有個咧袋，我都 show 一 show 俾大家睇先。咁呢個袋係咩嚟嘅咧？就係咧嗰陣時候咧。我記得咧去呢個北海道一間叫做 Snoopy Bakery， 咁咧去學整一個 Snoopy 形狀嘅麵包。咁咧其實當時個心態就諗住，真係學做 Snoopy 形狀麵包嘅啫。咁但係咧完咗咧，除咗可以攞咗個 Snoopy 形狀麵包之外咧，佢仲咧係即係掂住親手，你見咧係一啲好 vintage，佢真係自己咧車俾我嘅，係啦。咁我覺得即係。呢個係一個好難忘嘅禮物咯，係啦。咁然之後咧，台面咧，你見到咧都仲有一啲Snoopy，即係我去 Snoopy 相關嘅地方啦。Charlie Brown Cafe 我啦，相信咧好多香港嘅 fans 咧都聽過嘅。咁有一啲可能係你喺韓國啊、新加坡啊，或者即係印尼嘅 fans 你都聽過，其實有開過 Charlie Brown Cafe。咁我手頭上呢個袋咧就係咧嗰陣時候咧喺呢個泰國曼谷嗰度咧攞翻嚟嘅。咁但係都有啲可惜啦，佢就已經 close 咗。不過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好嘅 memory 嚟嘅。咁頭先都講過啦，我係即係除咗真係去一啲所謂 Snoopy 嘅地方去即係揾 Snoopy 買 Snoopy 之外咧，我都好想同一啲 Snoopy 嘅創作人去交流嘅，因為咧Snoopy 嘅創作者阿舒爾茨咧，其實生前咧授權過幾位人士可以即係整佢一啲雕塑或者整佢一啲版畫啦。咁你頭先見到我有介紹過馬落山先生啦。咁另外咧呢一個咧係咧如果咧係中國嘅 fans 一定聽過韓花嘅。咁韓花咧係比較擅長咧，就係用一個咧水墨畫嘅形式去畫 Snoopy。咁當初咧佢都係自己喺佢自己個 blog 度咧去畫 Snoopy，即係佢自己一個娛樂啊同網友分享。咁但係咧以我所知咧，佢喺大約5年前咧就真係咧俾即係史諾比個官方咧去即係叫做認可咗啊，就真係咧幫佢咧將佢啲水墨畫咧真係出一啲 product，譬如咧我知道就係出過遮啦，出過一啲鏡啦。咁我記得咧講起上嚟咧，大家可能又係覺得我好瘋癲嘅。平時咧韓花咧其實佢比較少叫做即係出嚟同一啲 fans 見面啦。咁我就知道咧佢今年咧其實有一個週末咧就喺武漢嗰度咧做一個展覽係啦。咁我當時咧我係咧好瘋癲咁樣咧，係即日來回，朝頭早坐7點幾嗰班飛機去武漢啦。
咁就為咗要去同佢見面咯。咁然之後咧就即日夜晚7點零8點咧坐翻飛機翻香港。咁當然我出發之前我都有同行花講話啊，即係我會我係香港 fans 啊，上嚟探你啊咁樣樣。咁去到咧，咁其實咧大家傾下咧，真係大家係對於花生漫畫個理念好一致啊！咁咧佢就送咗一個咧，其實係佢親手織嘅一個 Snoopy 嘅公仔嚟嘅。咁你見咧，我係後尾自己穿嗰條繩，因為咧我係有時去旅行咧，我都係帶住佢即係周圍去影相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即係一啲之前嘅去揾 Snoopy 嘅經歷啦。咁最近咧，其實我做咗一件咧好瘋狂嘅事嘅。咁咧，我喺7月尾開始咧，我用咗大概12日時間，我先由香港出發，咁然之後咧，香港就飛咗去美洲啦，咁然之後咧，美洲就飛咗去歐洲啦，咁最後歐洲飛咗去杜拜翻香港。咁其實咧，如果你哋即係觀眾咧，可以睇一睇自己睇地圖咧。我係其實兜咗地球一個圈嘅，咁呢個 tour 咧就係咧真係全部都係揾 Snoopy 嘅。咁我都想講一講呢個經歷啊。咁首先咧，我第一站咧就去咗呢個墨西哥。咁墨西哥咧，大家咧即係可能墨西哥你諗起咧就係咧Samba 啦，係啦。咁但係咧其實墨西哥咧係有呢個咧 Snoopy 嘅 cafe 啊。咁佢個名叫做 Caesar Cafe。Caesar Cafe 咧係一間咧Snoopy 即係官方認可嘅 cafe 嚟嘅。咁當然啦，你見我冇可能帶佢啲嘢食嚟啦。咁咧我就即係買咗個咧佢當地咧即係一個比較得意嘅就係一個 Snoopy 嘅鎖匙扣嚟嘅，係啦。咁跟住咧我個 tour 第二程咧就去咗加拿大溫哥華。咁去溫哥華咧，我去咗2笪地方嘅。介紹下先嗱，如果咧大家係fans 咧應該聽過咧就係咧即係近年咧其實 Snoopy 個代理權咧就由 WildBrain 嗰度即係佢攞咗個代理權嘅。咁我就去咗咧WildBrain 個總部。咁咧佢總部做乜咧？就係咧因為咧 WildBrain 咧就係咧即係近年去所有嗰啲 Snoopy 喺 Apple TV 嘅動畫咧都係咧溫哥華嗰邊咧嗰個總部咧去畫同埋即係去 produce 啊配音咁樣樣。咁當然啦，大家可能會問：咦，點解人哋俾嗰啲嘢冇 Snoopy 啊？咁但係因為咧，其實都好難得嘅，因為咧 WildBrain 咧其實本身咧嗰個 studio 咧都唔係話即係所謂 open to public 嘅。咁我都佢都即係我都係之前寫信約啊咁樣樣就可以睇到佢少少手稿啦。咁亦都咧佢 Snoopy 攞過啲艾美獎，即係啲電視電影嘅獎項咧，我都有機會去。佢俾我捧佢手影相啊，咁所以臨尾咧，佢就俾咗 WildBrain 一啲貼紙啊，一啲 badge 俾我做一個留念嚟嘅。咁然之後咧，去加拿大咧，除咗睇 WildBrain 之外咧，都有去一個地方叫做 Gastown。咁啊 Gastown 咧就有啲賣 Snoopy 嘅 product 啦。咁我帶咗咧佢一啲sticker。咁咧大家可能覺得 sticker， 咦，其實日本啊都有或者。Korea 台灣都有出喎，點解我又帶佢嘅？因為咧，你一睇就知咧，其實咧，美國同埋加拿大啲 product 係比較咧，我哋所謂 vintage 少少，即係佢嘅 design 唔係咁 fancy 嘅，但係咧，我係中意一啲咧，即係一啲比較 vintage 少少嘅，咁所以我都買咗佢嗰個貼紙，其實同埋我今日其實着對襪咧都喺嗰度買，不過當然我就唔 show 隻腳出嚟啦，係啦。咁然之後咧，去完加拿大溫哥華之後咧，下一站咧，我去咗 Los Angeles， 咁咧又係探一個重量級人物。嗱，我唔知咧即係鏡頭前嘅 Snoopy fans 咧，應該有啲如果係資深嘅，應該知佢係邊個，佢就係阿 Stan 嚟嘅。咁 Stan 咧係都係少數咧，阿舒爾茨先生生前授權佢係可以咧用佢製作一啲 Snoopy 嘅雕像。咁咧，你見咧呢張相咧就係咧隔離咧有一個咧 Snoopy 嘅雕像咧，就係咧其實佢擺咗喺 Santa Rosa 嘅一個即係鐵路廣場前面，係一個好出名嘅 product 嚟嘅。即係我就即係都係去可以拜訪佢啦。咁咧佢就俾咗張咧，佢送咗張佢後生嘅相俾我留念，係啦。咁呢個
都好難得同佢傾咗接近2個鐘去交流大家對一啲整 Snoopy 雕像嘅心得咯。咁我都真係學到好多嘢，其實咁學到就係原來咧舒爾茨先生咧生前咧對一啲整一啲 Snoopy 嘅product 咧，其實咧係一個好有要求嘅人。咁所以咧令到咧之後一啲創作者都真係繼續去承傳一啲佢啲咁認真嘅嘢。咁咧阿 Stan 同埋咧頭先我提過馬洛山先生咧都特別提到，我係印象好深刻嘅。Fiona， 你知唔知咧 Snoopy 隻耳仔係咩色㗎？黑色。你講佢嗰隻你講馬洛山馬洛山先生咧同埋阿 Stan 咧，佢係特別，佢係一個佢唔係全黑色㗎嘛。係啊，嗱，你講係佢哋兩個係啦，佢兩個咧係咧，因為咧佢兩個咧即係因為阿舒爾茨先生咧生前咧係同佢哋講咧就係平面可以係全黑色或者黑白嘅，但係如果雕像咧，其實佢好想兩個都做到咧，就係咧佢個 term 咪叫做有啲紋啊，咁所以咧無論係我之前探馬洛山先生啦，定係 Stan 咧，都幾堅持咧，就係咧佢盡量喺個雕塑嗰度咧，都盡量去 show 佢呢啲 detail 出嚟嘅。其實咁當然啦，如果整慣雕塑都知咧，無啦啦，咦好似咁樣整好似多咗功夫喎。咁但係佢兩個咧係一路都好堅持呢樣嘢嘅。咁所以呢個係我好欣賞佢哋即係好尊重作者一啲信念嘅嘢咯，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去完呢個即係Los Angeles 之後咧，咁我就頭先講啦，我去咗呢個即係歐洲啦。咁去歐洲咧去做啲咩咧？係啦，大家咧可能咧 fans 有聽過咧，就係咧喺之前咧喺倫敦就有12間狗屋嘅。咁當然啦，倫敦嗰次咧我就真係一啲原因我就未必去到啦。咁但係咧跟住發現，咦佢今年7月8月咧就喺一個叫做伯明翰嘅地方咧，嗰12間狗屋咧又再擺喎。於是咧我走去揾齊12間狗屋，係啦，咁啊打卡啊、影相啊，好開心啊咁樣啦，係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去咗呢個即係德國啦。咁去德國做咩咧？德國咧其實咧有一棟咧 Snoopy 嘅牆，我就走去咧嗰棟 Snoopy 官方嘅牆打卡，亦都咧而家咧大家鏡頭前面見到咧有幾本書咧係我都揾得有啲辛苦嘅，因為咧 Snoopy 嘅漫畫係英文啦。咁咧但係其實咧因為佢太受歡迎啦，咁其實咧佢有翻譯到其他語言嘅。不過其他語言嘅 Snoopy 漫畫咧，其實坦白講有時咧喺香港係真係比較難揾到嘅。咁呢3本咧，我喺咧佢哋嗰個伯恩機場啦，即係 Snoopy 埲牆嗰個機場啦，同埋因為因着轉機嘅關係，咁就去咗一個叫慕尼黑機場啦，咁就揾咗2個機場先至揾齊咧3本，就係咧印住德文嘅即係 Snoopy 漫畫。咁一個咧就係大家見到啦，應該係啲即係 Snoopy and Friends 啦，係啦。咁一本咧，其實 Woodstock 係好受歡迎嘅，大家知唔知啊？係啦，Woodstock 咧係自己有一本漫畫嘅。雖然可能你見到，咦唔使點特別點 fight 啦，因為 Snoopy Woodstock 講嘢就係一條一條線，係啦。咁但係咧又真係好有心機，佢真係出一本淨係 Woodstock 嘅一個德文版啦，係啦。咁呢個造型咧，如果 fans 一定好清楚噶啦，呢個造型叫做 Joku，係啦。咁啊 Joku 又自己真係有一本即係德文版嘅漫畫嚟嘅，係啦。咁然之後咧，我頭先即係話啦，即係跟住就經過杜拜啦。咁啊，杜拜咧其實有一個 Snoopy Island 嘅，大家可以咧上網去揾一揾 Snoopy Island 係乜嘢。咁再之後啦，我就去咗日本啦。咁日本做乜咧？咁咧日本咧就參觀咗咧。嗱，首先佢咧就有個 event 嘅，就叫做咧 I Like Summertime with Peanuts。咁咧係一個咧8月嘅 event 嚟嘅。咁啊最主要咧就去咧一啲 Snoopy 嘅，佢有啲 decoration 打卡啦。咁同埋咧有啲比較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嘢食啊，係啦。咁
咁啊我就走去咧又去咧飲食啦，係啦，咁咧如果大家係 fans 咧，一定咧係做過我會做嘅嘢嘅，就係咧食完嘅杯墊同埋嗰個即係 burger 上面嗰個咧，咁啊大家 fans 一定做過呢件事，就係第一件事打卡影相，但係跟住第二件事咧就即刻即係攞布啊攞紙巾啊抹乾淨儲嘅，係啦，咁我就又去走去儲啦。咁然之後咧我就去咗錦市場嗰間 Woodstock Net， 因為咧係新裝修嘅，咁咧大家如果去到錦市場咧，一定食過佢個 Snoopy 嘅形狀嘅一啲豆沙包啦。咁我當然係冇帶個豆沙包，已經落咗個肚咧。但係咧，大家見唔見到一個，我就特登買咗個咧，係佢嗰個豆沙包形狀嘅袋仔啊，係啦，就貨自己咧，就算翻到香港冇得食，都有得睇。Yes， 係啦。咁第二日咧，我就去咗咧東京，嚴格嚟講叫千葉嘅一個叫做咧 Snoopy Playful Park， 因為又係新開嘅，係啦。咁咧可以都俾大家鏡頭面前嘅觀眾可以望一望啦。因為佢咧入場好得意嘅，咁第一個係一張卡啦，就可以大家影相我嚟咧，即係扮下係即係呢個一個背景有 Snoopy 陪住影相啦。咁貼紙啦，係啦。咁當然啦 ，fans 又會做一件好可愛嘅事嚟嘅。fans 會做一件咩可愛嘅事咧？就係咧去食完嘢，盡量啦，當然係同埋清潔乾淨。係啦，盡量清潔乾淨啦，係啦。咁咧嗰個 Playful Park 咧，仲有兩個咧比較咧得意嘅嘢，可以咧介紹下俾鏡頭前嘅觀眾。即係如果大家即係有機會去咧，可以去玩下嘅。咁去 Playful Park， 顧名思義係一個室內公園啦。咁咧有兩個比較特別嘅即係活動嘅。咁咧可以咧第一個活動就係咧整呢個襟章。不過咧嗱，我就當時咧我就冇即係我真係純粹係即係做整襟章嗰下就壓落去一個體驗活動。但係其實咧大家咧可以咧去即係印啲公仔上去嘅。咁但係我就因為當時都第一日開幕比較多人啦，咁我就淨係印咗 Snoopy 同埋 Woodstock， 咁我就跟住第二個咧，我都淨係直接印嗰啲，我就冇特別再整公仔。不過大家如果之後有機會咧，都可以諗一諗，會唔會譬如整自己個名啊咁樣樣嘅，係啦。咁咧跟住有一個咧好搞笑嘅，即係我試下戴下先。哇！大家覺得我似咩咧？係戴咗上去之後。嗱，其實咧喺個咧呢個活動咧叫做咧 Snoopy 魔術師嘅活動啊，咁咧佢咧就會咧即係教大家啲咧嗱，我呢度就賣下關子啊嚇，大家可以到時去到再睇下係做啲咩啊。咁咧其實佢係教你咧用 Snoopy 嘅形式表演魔術，係真係表演到嘅。咁啊，所以大家都可以去玩下嘅，係啦。咁咧去完呢個日本之後咧。咁我就快閃去咗深圳。咁深圳咧，其實咧就有個咧比星咖啡嘅活動。咁我咧就去咗飲嘢啦。咁呢個係啦，又係嗰啲杯啦，係啦。咁跟住啦，計埋今次啦，我就去咗呢個，即係大家去咗新加坡啦。除咗有去參加呢個 Snoopy Run 之外咧。咁我仲去咗呢個，即係同阿 Fiona 一齊啦，就去咗咧呢個 Snoopy Store 新加坡啦。咁咧又係啦，即係我哋都係即係會做呢件事。我哋第一件事係影相，即係同啲食物影相，跟住咧就好好收藏呢啲嘅。因為我都覺得呢個造型好得意，係一個巴士造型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我今次比較即係叫做真係兜咗地球一個圈嘅 Snoopy 之旅咯。哇！思欣好精彩啊！你個介紹啊，咁我哋不如又講下我哋點樣相識？我哋嘅相識經過又係點樣咧？跟住我哋嘅後續故事又係點樣咧？咁記唔記得我哋點樣相識㗎？我記得應該係網上識嘅，其實係啦，係啦，因為1997年嗰時，即係我曾經都有一個 fans club 嘅，咁但係跟住就。因為可能要做嘢啊，時間忙，就跟住就停咗。咁之後就係我哋好似係唔係？好似你話當初有
有試過揾係啊，因為咧，我記得咧當時應該都係奇遇喎97、98年之後咧，係啊我見到咧 Fiona 咧你有接受一啲報紙嘅訪問，講個 fan 級，咁咧我就因為嗱，大家要明白當時咧就冇呢個 email 嘅，係啦，其實手提電話都唔係好 popular 嘅。咁況且嗰時候都係讀緊書啦，即係冇可能用咩 call 機啊嗰啲嘢。咁咧我就膽粗粗咧寫信去報紙問，其實我可唔可以咧即係知道嗰個 Snoopy Fan 級嗰個地址或者聯絡方法啊？不過咧好可惜當時即係因為始終寫信可能真係爭啲啊，咁我就冇收到一啲回覆。咁但係咧我就特登將啲報紙啊留低晒，即係我都好期望，喂，我有一日我一定要做呢個 fan 級嘅會員，係啦。咁因為嗰時我記得係嗰段時間，因為我哋有一次我哋個 fans club 經過報紙嘅《東方日報》嘅訪問之後，跟住個迴響係十分之大。我諗應該係嗰次之後揾到我哋 fans club 嘅。咁跟住真係太多人啦。咁係啦，咁所以就可能有啲信就 miss 咗啦。咁但係又緣分下喎，我哋係因為咧，其實咧除咗我呢個咁瘋狂嘅人會寫信去報紙求認識 Fiona 之後咧，其實咧我哋有一位即係都係呢個 club 嘅管理員啦 admin 阿 Rowan 啦，原來佢都有做同一樣嘢。咁所以咧後尾咧Rowan 咧喺網上面開咗個 blog 嘅。咁我就首先咧其實我應該係先識咗 Rowan 先係啦。咁我就同 Rowan 講起就其實咧，你識唔識當時一個叫 Fiona 嘅女仔㗎？我係寫信去報紙冇回音。咁阿 Rowan 同我講話，咦係啊，我都有做過呢件事啊，係啦。咁跟住我同 Rowan 咧就係喺一個網上，因為嗰時我哋嗰時應該係我有多嘅珍藏嘅時候咧，我都會可能擺喺啲地方度賣咁樣嘅。咁就係因為我哋覺得係交收嗰時，咁佢又見到我可能孭晒袋啊，即係全身都係，佢就問我：咦，你係做 Snoopy 㗎？咁我話係啊，咁樣。咁跟住又即係講下就相認翻阿 Rowan 啦。咁跟住佢就話啊，不如我哋會唔會搞個 fans club，即係又再可以大家集合下，再搞個 fans club。咁跟住好似係問再一路，我記得我哋第一次再重聚嘅 fans club 嗰時就喺尖沙咀個 Charlie Bunker 2014年嚟嘅，係8月31號嚟嘅。咁應該就係我就透過 Roland 就識咗你啦，係啦，我哋嗰次就應該係第一次喺見面就係咯，係啦。咁但係你話Fiona 呢個人，我都話啦，頭先90幾年喺報紙，我已經見咗喺報紙見過啦，係啦。咁跟住我哋就因為跟住有幾個志同道合一齊啦，咁就開始我哋又想去組織翻一個 fans club 嘅，係咯。我哋初時我哋都係幾個人一路咁樣一路 run 嗰個會啦。咁我記得就係我哋即係14年8月嗰次，即係決定真係要成立呢個 club 之後咧，咁我哋就首先即係招咗一啲會員啦。咁我哋就用一個WhatsApp 形式同埋一個 Facebook group 形式去聯繫啲會員嘅。咁慢慢咧，我哋都好多謝，其實啲會員都好熱心，佢哋又拉一啲佢哋相熟嘅fans 朋友入嚟啦。咁慢慢咧個會就越嚟越多人參加啦。咁我哋直到而家，我哋個 Facebook 嘅人數應該都超過300，唔止500幾啦，係啊，接近500幾600幾啦，係啦。咁咧，因為咧我哋咧其實咧有分別有 page 同埋有 group 啦，係啦。咁 page 咧其實就係咧歡迎咧，其實世界所有人都可以 like 我哋嘅 page 嘅。咁因為 like 住我哋嘅 page 之後咧，咁佢哋好容易接收到香港資訊啊。咁尤其是有啲外國嘅朋友可能想嚟香港玩，但係我都好想知香港近期有啲咩嘢 Snoopy 活動咧。其實咧，如果關注我哋個 page 咧，就資訊叫做真係比較多啦。咁佢哋就都有啲外國嘅朋友真係話係用呢個方法去知道即係最近香港有咩活動嘅。咁另外頭先我哋提過個 group 啦，個 group 就真係俾我哋一啲會員嘅。咁因為我哋都有一啲福利俾會員啊，咁所以咧會員我哋都有少少都即係都有啲
入會，我哋都有啲都希望佢哋香港人先入會嘅。咁所以頭先講啦，即係 page like 嘅數咧，其實應該接近，即係所謂 follow 我哋個 page 人數咧，都真係接近應該過千㗎啦。過千嘅，係啦，如果 follow 嘅人就過千嘅。係啦係啦。咁而我哋嗰個 group 嘅人數咧，就大約係500幾度咯，係啦。咁我哋而家越嚟越陣容鼎盛㗎啦，我哋而家同埋我哋，因為我哋都好慶幸官方嗰邊成日都會俾啲資訊我哋啦，或者有時可以優先入場啦嗰啲，所以即係我哋個會都越嚟越有規模啦。係我形容就叫做我哋叫做半官方咯，因為坦白講，我哋就暫時未得到官方一個叫做即係就有少少唔似如果大家有聽過美國嘅 Peanuts Collector Club 咧，就真係官方嗰邊係真係授權佢哋可以，譬如話佢哋出活動係真係可以整一啲自己 product 嘅。咁雖然我哋暫時就未有呢個即係俾佢哋授權啦，咁但係咧，我哋真係好感恩就係佢哋即係有時真係一有活動咧，係其實第一個通知我哋，即係都問我哋即係你哋會唔會有啲即係 admin 都有興趣即係嚟一嚟啊，係啊，幫手有時試玩下啲活動啊，俾翻啲意見佢哋咯。亦都之前試過咧，就係咧有一啲公司咧，可能整出一啲 Snoopy product 之前咧，係會揾我哋啲 admin 去叫做諮詢下，係啦，望一望啲版嘅，係啦。咁所以點解我哋頭先話啲會員，我哋有時都可以俾到啲優惠，佢就有時因為人哋都即係知道我哋個會都真係比較多係一啲資深嘅 fans 啊，咁所以可能都所謂俾啲優惠都係 through 我哋個會俾出去咯。咁同埋我哋嘅 admin 啱啱我哋又做咗個活動啦。係啊，大家其實知唔知咧 Snoopy 同佢啲兄弟姊妹幾時生日㗎？知唔知啊？都係呢個月嘅，其實阿 Snoopy 咧就喺8月10號咧就生日，咁我哋幾個 admin 啦，同埋一啲資深 fans 咧就同佢慶祝，即係開咗個生日會咁樣嘅。係啦。咁其實咧，我哋咧過往咧，其實喺COVID 前咧，我哋咧其實都會搞呢個生日嘅 party 嘅，係啦。咁我哋除咗生日 party 之外咧，我哋聖誕都會搞 party 嘅。咁當然啦 ，COVID 後咧，因為一啲即係可能因為一啲原因啦，咁我哋其實可能即係搞咧就未必話次次都好大型咁搞，但係總之呢2大日子咧，我哋都一定會搞一啲 party 嘅，係啦。咁我哋嚟緊咧，應該我哋最接近嘅活動就係12月，應該我哋都會搞一個 Christmas party 嘅。係啊，咁所以大家係會員嘅可以期待一下。其實我都期待咧，啲會員咧帶啲即係着咗聖誕裝嘅佢哋嘅仔啦，Snoopy 啦，brother and sister 啦，或者佢一啲Charlie Brown 啊，即係其他人物過嚟，即係幫阿 Snoopy 同埋一眾花生人物慶祝呢個聖誕節咯。咁唔係會員嘅，亦都好歡迎你哋咧，可以 like 我哋嘅 page 啦，或者再invite 入去我哋個會度，即係申請入會啦，可以大家一齊分享資訊咁樣啦。係咯，咁我哋臨尾咧都不如即係 show 一 show 翻即係嗰個會嘅呢個咧，就係我哋會嘅入會嘅 QR code。咁咧，大家咧就可以掃呢個 QR code 就可以申請入會，同埋睇我哋嘅 page 噶啦。係啦，咁亦都咧介紹下呢個就係我哋嘅會徽啦。係啦，呢個係啦。呢個會徽咧個 design 咧都有啲歷史嘅。呢個咧其實呢位咧舒爾茨咧係真係1992年嗰時候咧佢嘅一啲自畫像嚟嘅。咁但係你會留意到背景咧有啲特別嘅喎。背景咧其實咧係當然係黑白咗啦，但係背景咧其實就係香港一啲特色 building 嘅一啲即係 design 嚟嘅，係啦，係咯。咁我哋即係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先啦，係啦。咁都好期待大家咧去
係 like 我哋嘅 page 啦，去知道多啲資訊，甚至可以咧加入埋我哋一齊玩嘅，係啦。亦都好期待下次我哋喺唔同地方可以再見大家，唔係淨係喺香港，我哋可以衝出香港，去到世界各地都可以見到大家。好啦，咁多謝晒大家，拜拜。拜拜。